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我 3D 設計師 Neo 啊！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4年前咧喺我頻道上面咧上傳過一條叫做自己屋企自己畫圖嘅影片咧。4年之間咧呢條影片累計咧個觀看次數咧已經超過42萬啊！咁呢條影片咧係我 channel 裏邊咧表現最好嘅影片之一。當其時見到反應咁好咧，我都即刻拍多咗幾條題材相似嘅影片啦。咁當其時個 workflow 咧其實都已經覺得好完善啦，冇咩再可以進步嘅空間。直至到4年之後嘅今日，突然之間 AI 大爆發，市面上推出各式各樣 AI 生成嘅工具。呢一啲新嘅 AI 工具咧，就俾咗一啲新嘅諗法我啦，咁就令到我今日咧想製作呢一條自己屋企自己畫圖嘅續集影片啊！今次咧，我會分享一個比之前快10倍嘅 workflow， 同樣唔需要用電腦，只要手上有部 iPad 就得，教你用最新嘅 3D 模型生成工具配合 ChatGPT 入邊嘅圖像生成功能，大約用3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將你嘅概念變成真實嘅效果圖。你會留意到咧，我生成嘅效果圖，就算唔同角度睇，家私嘅風格同埋尺寸咧都係一致嘅，所以啲圖咧可以直接交俾裝修公司用嚟報價同埋跟住做啊，減低你同裝修公司喺設計構思同溝通過程中出錯嘅機會。係咪覺得好犀利？好想即刻學咧？如果想學嘅話咧，即刻 like 我呢條影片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我今日呢條影片咧就會教大家呢一個全新嘅 workflow。首先咧，同大家介紹下今日需要用到嘅嘢先啦。首先咧，我哋需要用到一支 Apple Pencil 啦，然後亦都需要用到3個 app 嘅，咁分別就係 3D Scanner app 啦、Nomascope 同埋 ChatGPT。呢3個 app 裏邊咧有2個咧都只係支援 Apple 產品嘅啫，暫時咧係未有 Android 嘅版本噶。另一個香港嘅觀眾咧可能會遇到嘅問題咧就係香港用唔到 ChatGPT 呢個問題。可能咧你會心諗，喂 Leo， 點解咧你要教 ChatGPT 啊？依家有咁多咁勁嘅圖片生成 engine， 例如有近期好熱門嘅 Nano Banana 啦，咁呢啲 engine 咧都可以喺香港區域用到嘅喎。咁如果用佢去生成咧，會唔會更加簡單咧？其實我都諗過呢個問題嘅，所以我都喺 Nano Banana 裏邊咧去試過我呢一個 workflow。咁個結果咧就發現 Nano Banana 咧係唔掂嘅。無論我喺 Nano Banana 裏邊點樣生成咧，都出唔到 ChatGPT 咁好嘅效果啦。所以咧，今日呢個教學咧，基本上係一定要用到 ChatGPT 嘅。而且咧，我哋都要用到圖片生成啦。咁所以我哋咧最少都要有 ChatGPT Plus 嘅付費會員啦。上網咧我揾唔同嘅方法啦，咁我就覺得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用Gift card 嘅充值方法咧，去幫你咧喺香港嗰度申請 ChatGPT 嘅會員。咁咧，你會喺 Google 上面咧揾到有唔同嘅人啦，佢哋都好用心去做咗啲教學。咁你可以睇下佢哋嘅教學啦。至於月費方面咧 ，ChatGPT Plus 1個月嘅月費咧係20蚊美金嘅，咁就唔算好貴嘅。咁我哋咧淨係需要申請1個月咧，其實已經夠噶啦。咁你用完之後咧，你可以 cut 咗佢都得。硬件方面咧，我哋就需要一部 iPhone 啦，同埋 iPad 嘅。iPhone 嘅話咧，就必須要係 Pro 嘅版本，即係好似而家呢一部咧就係 iPhone 16 Pro Max 啦。不論係 Pro 或者 Pro Max 嘅版本都得嘅，但係如果唔係 Pro 嘅版本咧就唔得啦，因為我哋今日需要用到咧鏡頭後面嘅呢個 LiDAR sensor， 咁所以咧必須要有 Pro 嘅版本先至得嘅。不過咧，如果你嘅 iPhone 唔係 Pro 嘅版本都唔緊要嘅，你嘅 iPad 咧如果係 iPad Pro 嘅話咧，咁佢都一樣有一個 LiDAR sensor 喺後面嘅。咁總之咧， iPad 或者 iPhone 啦，是但一部咧要係 Pro 嘅版本先得，就係咁簡單啦。如果你手上面真係冇呢啲 Pro 嘅機嘅話咧，我相信都唔難借翻嚟嘅。你可以問下啲朋友啦。我哋純粹咧係要用嗰部機嚟 scan 個屋企嘅啫。好啦，準備好之後咧，我哋依家咧就開始啦。4年前嗰條片我就教過大家用 Shaper 3D 畫圖。老實講咧，用傳統建模方法咧去畫翻自己屋企咧，其實都幾花時間。熟手嘅可能半個鐘搞掂，唔熟手嘅分分鐘搞幾個鐘都搞唔到。而且我知大家生活忙碌咧，唔想花咁多時間啦去學一個新軟件，所以今日咧我會教大家一個唔使識畫圖啦都可以幫自己屋企建模嘅方法啦，就係 3D 掃描。其實而家好多 iPhone 後面咧都有 LiDAR sensor 可以收集 3D 數據啊。配合 3D Scanner 呢個 app 咧，就可以好快咁用你部 iPhone 掃描周圍環境啦，然後儲存成一個 3D 模型嘅。呢個方法攞翻嚟嘅數據準確度好高，誤差大概3至4厘米之內，用嚟幫間屋做測量就啱晒。咁我就預備咗一個500尺嘅一房單位去做一個快速嘅 3D 掃描示範啦。
好啦，咁依家咧我哋就嚟到呢個單位呢度咧，就會做個 3D 掃描啦。之前咧喺呢條影片裏邊咧，我有提過有個單位咧係超底價1800蚊咧就可以租到翻嚟啦。咁依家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單位啦。不過咧我而家要搬走啦，咁所以咧依家我就咁啱可以咧即係清空咗呢度咧，就做一個 3D 掃描嘅 demo 啦。掃描呢個單位咧，第一樣要做嘅嘢就係要規劃嗰個路線啊。咁兩個原則嘅啫，第一就係最好咧一鏡到底啦，而第二咧就係唔可以走回頭路嘅。即係咩意思咧？以我呢個單位為例啦，咁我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會字形嚟嘅嚇，你睇到呢個積。咁我哋點樣可以做到一鏡到底，而且唔好回頭咧？咁我哋咧可以試下喺呢個走廊開始，咁就順時針咁樣行。咁樣行一圈去掃描嘅時候咧，就可以做到一鏡到底，而且咧係唔會走回頭路啦。咁我哋安裝好呢個 3D Scanner 嘅 app 之後咧，我哋打開佢。嗱，呢個 app 裏邊咧，我哋就會見到呢個右下角啦，我哋有幾個 mode 啦。咁呢度我哋用最普通嘅 normal 嘅 mode，咁就係呢個第一個 LiDAR 嘅 mode 啦。好，咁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呢個紅色嘅掣啦，咁佢就會開始幫我哋掃描噶啦。掃描嘅時候咧，盡量咧保持部機咧係慢慢咁樣移動嘅，慢慢咁樣去喐動啦。因為如果你喐得太快嘅話咧，有機會嗰啲 data 咧係會甩咗嘅。咁甩咗之後咧，佢又追翻嘅時候咧，嗰個數據係會冇咁準確啦。咁同埋第二樣要留意嘅嘢咧，就係盡量唔好重複掃描啦。即係譬如而家呢幅牆咧，我就最好咧由左至右咁樣掃描嚇。如果你部機向翻呢邊咁樣掃描嘅話咧，就會有啲重複嘅數據啦。咁重複數據咧喺 3D 掃描裏邊咧係一個大忌嚟嘅嚇，因為重複數據佢會好 confuse 到底邊一啲先係啱嘅數據咧，咁就會最後咧掃出嚟嘅效果咧就掃得唔靚嘅。咁所以咧盡量唔好即係走回頭路，同埋重複掃描咧就係咁樣解啦。好啦，咁掃描好之後咧，你見到成個屋企嘅模型咧嘅灰模已經喺晒度啦。我哋呢度咧就可以撳 HD 嘅 process， 咁佢呢個 process 咧佢會整合啲數據啦，同埋咧會加啲顏色上去嘅。咁依家咧我哋撳 start， 咁呢個過程咧大約可能1至2分鐘咧就已經會處理好噶啦。咁我哋等一陣啦。好啦，咁佢 process 完之後咧，你就見到咧依家就成個屋企咧就有咗顏色啦。嗱，有咗呢個模型之後咧，有咩用咧？咁我哋最大嘅用處咧就係可以用佢嚟度尺啦。咁呢度咧我哋可以撳 measure 啦。咁 measure 呢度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做 tape measure 嘅工具啦，咁就係一個間尺工具啦。呢度咧我哋就撳一撳。咁呢度咧假設啦，我想睇下可能係呢埲牆嘅呢個角位同埋對面嗰埲牆啦，中間嘅距離啦，我想知道佢有幾闊嘅，可能我想擺張台喺度啦。咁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咧撳住佢。咁我咧就會拉咗一點俾我哋啦。咁呢一點咧，佢會有個放大鏡仔，咁可以俾你咧，即係可能叫微調啦。然後我哋另一邊咧，我哋又撳住佢，咁佢咧又會俾一點我。咁你見到咧，佢已經拉咗一個直尺俾我哋啦。咁呢度咧顯示啦，呢度距離咧係2.1米嘅嚇。咁我哋依家睇下係咪真係2.1米？好啦，過嚟睇下。好啦，咁呢度咧你見到啦，2.1米。嗱，你再度多一個數。咁譬如咧呢個睡房呢個位置咧，我就想擺個 queen size 嘅 bed 啦。咁呢度咧，我就想知道嗰個長度。好啦，咁呢度咧佢就話係3.3米嘅。咁我哋依家咧又去度一度咯喎。好，過嚟呢度，影呢個位置，3.3米係完全冇誤差嘅。呢一個 3D 掃描嘅模型嘅準程度咧係好高嘅。我自己間新屋咧，我都係會 scan 一次嘅，即係我想快啲買啲傢俬入去啦，咁我要記錄晒啲數啦。而每一次掃描咧，其實佢錯嘅機會都好低嘅。咁所以大家咧大可以放心咧攞呢個模型咧去買傢俬嘅，因為佢真係幾準確嘅。iPhone 上面開翻 3D Scanner App， 我哋喺左下角嘅位置咧揾翻我哋剛才嘅掃描模型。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剛才 scan 嘅單位啦。滿意之後，我哋下面揀 Share， 然後碌到最底咧，我哋會揾到一個叫 FBX 嘅格式。入到去咧，我哋喺 AirDrop 嗰度揾翻自己部 iPad。咁當然啦，記住要確保旁邊嘅 iPad 都有開 AirDrop 啦。咁我哋俾少少時間佢，好啦，搞掂。右上角我哋揀分享，咁我哋咧話俾佢聽呢個係 Nomascope 嘅檔案。
咁樣咧就會入咗去 NomoScope 裏邊啦。我哋可以喐下個視覺。如果喐唔到，可以喺上面嗰條工具列拉到最底，撳翻 View， 咁就應該喐到啦。嗱，zoom 埋去睇，你就會見到入邊係你頭先掃描嘅單位。不過啲物料咧好似好黑，又有啲反光，咁係因為 shading 咧出現咗問題。我哋可以去左上角咧揀翻 Unlit， 咁就會變翻清晰靚仔啦。睇到呢個位，你可能會覺得啲模型點解咁奇怪？啲牆壁又爛晒，張凳又奇形怪狀。大家唔好擔心住最後嘅效果圖並唔係咁嘅，最後出嚟嘅效果圖會靚仔好多，信我就得啦。NomoScope 呢個 app 咧就好似 iPad 版嘅 Blender 咁樣，你可以喺裏邊做 measuring 啦、lighting、render、modeling， 乜嘢都可以嘅。咁依家咧就等我逐樣教你哋啦。嗱，首先咧我哋點做 measuring 咧？右手邊最底我哋會揾到一個量度嘅工具，我哋可以用呢個工具喺模型上面任意畫兩點。咁譬如呢度2.5咧就係2.5米嘅意思。有咗呢個 setup， 我哋就可以好快速咁樣知道呢個位置可以擺到幾多嘢。譬如呢個位置咧，我即刻就知道咧，佢可以夠位擺到一張 queen size 床啦，然後旁邊咧再擺多2個床頭櫃。不過擺家私之前咧，我哋仲有一個步驟咧係需要做嘅。嗱，而家 zoom 遠睇咧，你會見到咧成個模型咧歪咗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喺右手面咧揾翻 Gizmo 工具，就將成個模型咧旋轉到同網格平衡。嗱，我喺舊嗰條影片裏邊咧，俾人問得最多嘅問題咧，就係邊度可以下載到呢一啲嘅家私模型啊？通常咧我都會教位觀眾咧去呢一個網站嗰度咧去下載一啲免費嘅家私模型噶。不過老實講，入邊嘅款式唔算多，一啲款式靚嘅通常都要俾錢先可以下載。相信好多人見到咧要俾錢個畫面咧就會放棄，然後咧翻去隨便畫個 box 當 sofa 就算數嘅。嗱，當其時咧，我都覺得其實做到咁樣都差唔多啦嚇，網上面可以下載到免費模型，仲想點啊？但係估唔到咧，4年之後嘅今日咧，竟然係出現咗一啲叫做 AI 3D 模型生成嘅工具，而且咧仲要係免費嘅。嗱，依家咧我就向大家推介一個新嘅 3D 模型生成工具啦。咁呢個工具咧就叫做雲原啦。冇錯，呢個工具咧係中國騰訊推出嘅，佢係一個完全免費嘅工具。起初雲原未出現之前咧，我都以為 Nvidia 會係第一個推出呢種工具嘅公司，因為佢哋好早就公布自己有呢個技術，但係一直都冇公開俾公眾用，反而係騰訊直接免費開放咗呢個先進嘅 3D 模型生成工具。入到呢個網站咧，你首先要註冊一個賬號，之後咧就可以開始生成啦。至於呢個網站嘅超連結咧，大家可以喺我呢條影片嘅 description 裏邊咧揾得到嘅。進入呢個版面咧就可以開始生成嘅。雖然呢個係一個免費平台，但係亦都有限生成模型嘅次數。呢度咧我哋可以睇到20嘅，呢個意思就係你今日所剩翻嘅生成次數。如果你生成家私嘅話，你今日就可以生成20件家私，應該咧綽綽有餘嘅。右手邊呢啲都係一啲嘅模板嚟，咁需要理會嘅。咁我哋最主要睇咧左手邊呢個 column 啦。咁呢度咧我哋可以選擇上傳相片。喺呢個 column 咧，我哋首先要確保我哋係喺呢個圖片 3D 生成嘅模式裏邊，然之後咧亦都要確保咧我哋係喺選擇一張相片嘅生成。你可以揀多張相片生成，就會好似右手邊呢個男仔咁，你有前後左右嘅相片嘅時候，就會生成出嚟效果更加好。呢個係比較進階嘅嘢。咁我哋今日呢個教學咧就冇需要用到嘅。咁依家我哋開始生成啦。首先我哋就喺單張圖片模式入邊上傳圖片。嗱，我自己咧已經預先喺網上面咧揾咗一堆嘅家私相翻嚟啦。嗱，呢啲家私相咧最好就係白底啦，然後除咗家私之外咧就唔好再有其他嘅物件喺度，咁就 OK 噶啦。嗱，咁依家咧我就試下用呢張床咧做示範啦。好啦，我哋一齊嚟睇下啲 settings 啦。模型版本我哋揀 2.5 就係最新嘅版本，下邊嘅幾多個 polygon 都唔需要理會嘅。最後因為我哋唔係生成公仔，所以我哋用呢個 generic 就 OK 噶啦。搞掂之後咧，我哋就撳生成，我哋一齊睇下生成出嚟嘅效果。嗱，我作為一個有多年經驗嘅 3D 設計師咧，我就覺得佢呢一個生成嘅模型咧真係好 L 勁。嗱，我哋周圍望下，咁你會發現咧，的確係有啲位係出錯嘅。旁邊枕頭呢度都黑黑地啦，但係咧整體嚟講咧個完成度好高啊！張被嘅好多皺摺位咧都可以生成到出嚟，好仔細嘅。我哋攞翻張 reference 出嚟左右對比下啦。張床嗰個 shape 咧基本上咧係完全一樣噶啦。咁唯獨是我留意到嗰啲 texture 咧就好似 smooth 咗咁樣，感覺上咧嗰個物料嘅質感咧都仲係爭少少。但係喺我哋今日教學嚟講咧，其實已經好夠用噶啦。下面咧有幾個模式咧可以俾我哋 check 下個模型嘅。我哋有灰白嘅模型啦、reflection 啦，同埋 normal map， 3個 map 咧都生成得好靚仔。
嗱，我細心留意咧，發現咧原來有啲位咧係 AI 自己創作嘅，譬如床架呢個腳嘅位置咧係同原本嘅唔同嘅喎。不過都係嗰句啦，我哋今日教學需要嘅咧唔係一個完美嘅家私，大概有個家私嘅形狀咧，其實已經夠晒㗎啦。呢一個運源工具咧，老實講就真係冇咩限制嘅。唯一嘅限制咧，頭先講啦，就係一日只可以生成到20個模型啦。不過老實講，一個正常細細地嘅單位都唔會有超過20件家私啦。咁所以我相信咧，20個免費生成嘅模型咧，應該都絕對夠你用嘅。如果你真係唔夠用嘅話，你大可以咧等第二日，咁你第二日又可以多20件㗎啦。咁你可以生成40件、60件、80件都得。咁但係你就要等一等咯。嗱，老實講，運源2.5呢個工具咧，我就唔知道咧佢會免費開放幾耐啦。嗱，因為咧運源2.1咧其實係開放咗 open source 可以俾大家下載嘅。咁我下載過落嚟去玩過啦，咁就發現咧就算用 RTX 5090咧都係行唔到運源2.1嘅。主要咧係因為個 VRAM 唔夠啦。咁總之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我哋喺市場裏邊可以買到最好嘅消費級顯示卡咧，都行唔到呢一個模型嘅時候咧，你就可想而知咧，我哋而家用緊呢個免費平台背後係用緊幾多張好犀利嘅顯示卡。咁咧，所以嗰個營運成本咧，我相信一啲都唔平㗎。嗱，而家相信騰訊佢哋就可能係免費公測咁樣啦。咁唔知道佢遲早會唔會收翻啦。咁所以咧，如果佢收翻嘅話咧，我哋就冇得再用呢個咁好嘅免費工具㗎啦。不過咧，我自己咧就 localize 咗呢一個嘅模型嘅，咁所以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已經冇咗呢個免費工具嘅話咧，你可以嘗試咧喺 IG 上面 DM 我啦，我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啦。好啦，喺平台上面生成好之後咧，我哋就要將個模型下載落嚟啦。最底呢個位置，我哋揀翻 FBX 檔案，然後將呢個檔案下載落嚟，等一陣就下載好啦。右上角咧，我哋打開啱啱下載好嘅文件。我哋打開佢，然後喺右上角揀 Normal Scope， 喺剛才嘅場景裏邊打開。佢問你 New Project 或者 Add to Scene， 我哋就揀 Add to Scene。就係咁，我哋就成功將一張相轉化成 3D 模型，然後放喺自己屋企裏邊啦。左下角開啟透視模式，我哋利用移動工具咧，將呢張床放入睡房裏邊。綠色呢個方形咧，可以將物件咧喺 X 軸同埋 Z 軸之間咧水平移動，而橙色呢一個圈咧就俾我哋成比例咧放大物件啦。我就將佢放喺房嘅中間靠牆嘅位置，咁就可以三邊都方便上落床啦。如果你細心啲睇，其實會發現生成出嚟嘅模型比例 AI 好似係有能力估到家私大約嘅尺寸，但係當然永遠唔會同真實完全一樣，所以最好都係人手再調整大細。Nomascope 入邊咧並唔可以好準確咁跟真實尺寸去縮放物件啦，所以我哋需要自己製作一把直尺出嚟作為參考啦。我已經預先為大家準備好咗一把直尺，你可以喺影片下邊下載，然後匯入去場景入邊。我哋又係揀翻 Add to Scene， 咁我哋首先將把直尺咧移埋一邊先。直尺上面嘅刻度咧就代表1米、2米、3米、4米，如此類推。左上角咧揾翻張梳化出嚟，撳兩下咧就會跳到去張梳化上面嘅。利用移動工具咧，將梳化擺喺直尺旁邊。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做少少資料搜集啦。我哋可以喺網上面揾翻張床嘅實際大小出嚟。咁我哋張床嘅最長邊咧係82.75寸，將佢換算成為米咧，就會得出2.1米啦。選擇翻張床，跟住利用移動工具咧，將家私旋轉啦，然之後咧擺埋去直尺嗰度。今次我哋就用綠色呢一點咧，將家私沿住呢一個軸拉長，直至到物件長度同直尺上面嘅2.1米睇齊就得啦。然後再揾埋床嘅短邊，咁就係63寸，換算翻就係1.6米。咁我哋又翻嚟將張床旋轉90度。頭先唔記得咗教大家咧，左手邊咧有一個攝石工具啦，可以幫你輕易咁樣將物件90度咁樣旋轉。用咗呢個攝石咧，就唔使人手慢慢去調整角度啦。又係用呢個圓形點將物件沿住呢條邊壓扁，直至到床嘅闊度咧同1.6米睇齊為止。利用呢個方法咧，就可以將家私喺我哋 3D 空間裏邊嘅尺寸咧調整到同現實世界一模一樣。搞掂之後咧，我哋有開啟透視模式，將件家私擺喺自己想要嘅位置，如此類推，你就可以喺過程中設計唔同家私嘅擺位，仲可以更加準確咁揀到啱自己屋企大小嘅家私，減低買錯家私嘅風險。咁呢度呢，我已經預備咗我間屋所需要嘅家具啦，就係用呢個方法，我好快手咁啊將全屋嘅家私擺好啦。揀家私嗰陣呢，我就揀咗比較多木色嘅家具。因為我想用日式木系嘅風格咧，去裝飾自己屋企，就會有少少似 Muji 咁樣。嗱，我知道咧，你望住呢個咁 raw 嘅 3D 模型咧，係好難想象到最後嘅效果嘅。你一定會諗，喂 Neo 呢個同無印風格爭好遠喎。所以咧，我依家就要請 ChatGPT 出嚟咧，幫我將呢個咁 raw 嘅模型咧，
轉換成為真實嘅效果圖。好啦，下一步就教大家點樣喺 Nomascope 裏邊去 cap 圖，然後傳過去 ChatGPT 裏邊用。揀一個你想要嘅角度，然後喺左上角揀 File， 去到最底 size， 我哋揀 Screen， 然後下面撳 Export PNG， 咁佢就會出咗一張圖片俾我哋。咁我哋喺右上角揀 Copy 好之後呢，我哋就過去 ChatGPT App。喺 ChatGPT 入邊，我哋開一個新嘅聊天，然後喺對話框入邊右鍵貼上，再入剛才嘅相片。我哋寫把相片變成真實相片，然後 Enter 開始生成，然後我哋就等2至3分鐘左右 ，ChatGPT 就會按照我哋提供嘅圖片去生成一張真實嘅圖片俾我哋一齊睇下生成出嚟嘅效果。我覺得 ChatGPT 生成嘅呢張相同我諗嘅有90%相似，相片嘅真實感我會俾佢滿分。間房嘅窗簾同埋地板咧，同我哋掃描嘅單位咧完全一樣，而且張床同埋地下燈都同我哋揾翻嚟嘅都大致上相同，睇落只係床板有少少唔同。當然啦，都有啲奇怪嘢出現咗，例如床頭櫃變咗發光嘅床頭櫃，唔知道現實中會唔會真係有啲咁樣嘅設計啊？如果有嘅話咧，其實我又唔介意試下咁樣整喎。嗱，你見到啦 AI 咧，佢會喺生成嘅過程裏邊咧加入一啲佢自己嘅創意啦。有陣時咧生成出嚟嘅效果好奇怪啦，但係有陣時咧佢又會俾啲驚喜你嘅喎。當然啦，你唔中意嘅話咧，大可以咧重新去生成，不斷去生成到咧一個你自己滿意嘅效果為止。除此之外咧，如果你想 cap 第二個角度咧，你只需要翻去我哋剛才嘅模型裏邊，喺第二個角度嗰度重新 cap 圖，再放入 ChatGPT 寫翻同一個 prompt， 就可以生成到90%相似但唔同角度嘅效果圖。其實 AI 生成乜都做到，但係點樣去控制 AI 生成就係一門複雜嘅學問。喺我呢個 workflow 入邊咧，其實大家咧整緊呢啲 raw 嘅場景咧，就好似 AI 生成入邊嘅 ControlNet 啦，一個幫 AI 控制結構嘅框架。有咗呢個框架就可以喺唔同嘅角度生成時保持一致性。ControlNet 咧甚至可以簡單到咧淨係用畫筆咧畫幾條線咧 ，AI 咧都會幫你生成嘅。但係呢種方法咧就好難畫到家私嘅細節位同埋物料出嚟啦，令我哋好難生成到想要嘅效果出嚟嘅。所以你提供嘅素材唔夠準確嘅話 ，AI 再叻都好難幫得到你。仲有嘅就係影片開始嘅時候有同大家提及過 Google 嘅 Nano Banana。咁如果你身處香港真係搞極都搞唔到 ChatGPT Plus 嘅話，你都可以試下用 Nano Banana， 因為至少 Nano Banana 可以喺香港地區用得到，睇下出唔出到自己想要嘅效果。咁你會發現咧，頭幾次生成嘅結果咧都會同原圖好似冇乜分別咁樣。咁你可以嘗試下將 prompt 嘅字眼改成英文，或者描述一下場景嘅燈光，咁樣生成出嚟嘅效果咧就會越嚟越好。不過咧就一定唔會有 ChatGPT 生成得咁靚噶啦。嗱，今日呢個 workflow 咧其實都教得七七八八啦。咁但係咧，其實呢一個 workflow 咧，我仲諗咗一個延伸部分出嚟，就放咗喺我嘅 Patreon 上面噶。呢一個延伸部分會教啲乜嘢咧？嗱，第一樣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樣咧，就係教大家咧點樣去修改你嘅 prompt 咧，去將你嘅屋企咧去生成唔同嘅風格啊。我會教大家咧一啲 prompt 嘅字眼咧去修改圖片裏邊嘅燈光啦、風格啦，然後咧仲會教大家一啲喺 Nomascope 裏邊嘅建模技巧啦，同埋修改家私顏色嘅方法啦，仲會教大家咧一啲物件移除嘅方法啊。例如咧喺畫面上面見到一啲唔想要嘅物件咧，我會教大家一啲簡單嘅方法咧去將佢移除嘅。最後咧亦都會教大家咧用 Nomascope 咧去生成一啲嘅工程圖則啦。咁呢啲圖則咧裏邊寫滿咗尺寸啦、數字啦，咁可以俾師傅睇咧，咁就一目了然啦。嗱，如果咧你對我呢個延伸部分嘅教學有興趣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咧喺我影片下面 description 裏邊咧揾翻我 Patreon 嗰條 link 啦，咁就可以入去咧自己了解一下啦。嗱，講到呢度咧，教學嘅部分咧都講得七七八八啦。嗱，我相信咧，你哋攞住我呢條影片咧，每一次租新屋或者買屋嘅時候咧，你都可以攞呢條影片出嚟睇下，幫自己新屋簡單設計下。就算唔係100%整到一模一樣，自己玩下開心下都好嘅。我覺得 AI 最啱就係攞嚟幫屋企設計一個大方向。AI 並唔係真人設計師，佢唔會嫌你煩。你中意生成幾多個版本都得，呢個就係我認為2025年最強嘅室內設計 workflow。不得不承認 AI 咧係令到我哋嘅 workflow 快咗好多啊！其實話佢快咗10倍咧，係一啲都冇誇張嘅。試想下一個普通嘅 interior design 嘅 3D visualizer， 佢如果需要用傳統嘅 3D 軟件咧去製作呢一個嘅效果圖出嚟嘅話，
需要用幾多日呢？2日、3日，甚至可能咧需要更加長嘅時間嘅。而我哋今日嘅影片咧，只係用咗唔夠30分鐘嘅時間咧，已經將嗰個效果圖生成咗出嚟啦。而且仲要係唔止一個風格，所以點解講話10倍咧係一啲都冇誇張㗎。嗱，好啦，講到呢度嘅話咧，我相信咧有唔少觀眾腦裏邊都會諗。哇，咁犀利嘅話，咁依家嗰啲室內設計師就肯定失業㗎咯喎，因為 AI 好似做到晒佢哋做到嘅嘢咁樣。嗱，我自己作為一個 3D 設計師，又點睇呢件事呢？嗱，我自己就覺得咧，目前嚟講咧 ，AI 都仲係未能夠完全取代佢哋嘅工作㗎，因為 AI 生成嘅嘢好難做到100%一致嘅。可能同一張台會有3個唔同版本。假設你係一間專業室內設計公司工作，如果攞去俾客睇，客一定會問：咁你係打算做邊個版本啊？咁樣咧反而會令到成個設計過程更加之複雜啦。嗱 ，AI 生成嘅效果圖咧，因為佢唔係 3D 場景啦，佢哋冇得喺入邊咧仔細咁樣修改某啲嘢啦。你如果要喺後期咧去將某啲嘢攞翻出嚟，然後修改嘅話咧，其實係更加之麻煩。令到成個設計嘅過程咧，係需要花得更加多嘅時間去做修改，所以專業嘅室內設計最好仍然係靠傳統嘅3D 設計流程。真正受影響嘅會係淘寶嗰啲50蚊就出一張效果圖嘅人啦。因為一般嚟講咧，揾得50蚊出圖嘅話，個要求都唔會好高嘅。一般嚟講，個人屋企自己做設計嘅話，其實櫃唔同咗，有啲凳唔同咗，其實可能咧個 client 咧都唔會太介意啦。咁所以咧呢啲嘅地方咧，我哋用 AI 工具去做咧，就完全冇問題啦。就係咁簡單啦。總結就係設計師唔會俾 AI 取代，但一定會俾識得用 AI 嘅設計師取代。因為識得用 AI 嘅人可以快好多咁生成設計，快啲攞到客戶 approve， 快啲完成項目，自然就會取代唔識用 AI 嘅人。所以咧，設計師咧一定要與時並進啦。尤其咧係一啲已經好習慣傳統 workflow 嘅設計師啦。如果咧你哋唔持續進修嘅話咧，好可能咧真係會有一日因為 adapt 唔到呢一啲嘅 AI workflow 咧而被淘汰嘅。所以你應該點樣做咧？就係即刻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因為咧我打算咧喺我 channel 裏邊咧去做一個新嘅 AI workflow playlist 啊。咁呢個 playlist 裏邊咧就會向大家推介一啲最新嘅 AI workflow 啦。可能係講下 YouTube 背景嘅 AI 生成同合成啦，或者講下更加進階嘅高精度 3D 模型生成啦。總之就係一個全新 AI 系列。好啦，今日咧都講得七七八八啦。咁如果咧你覺得我今日呢個影片咧係幫到你嘅話咧，請你幫我做幾件事啦 ，like 同埋 share 我今日呢個影片啦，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啦，打開個通知功能啦。咁我下次再有新影片嘅時候咧，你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咁今日咧講住咁多先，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